呢個嚟自加拿大嘅 Totem Acoustic， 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牌子啦，都係喺加拿大設計同埋生產嘅。嗱，呢對喇叭咧有個特色就係佢以一個唔係太大嘅 form factor 咧，係可以做到好低身形嘅，即係落到好低。睇規格咧，佢聲稱佢係可以落到去30 Hz 㗎。咁但係一對喇叭始終係量出嚟嘅數據重要，聽出嚟嘅感覺亦都重要啊。咁啊，對於啲空間唔可以擺太大對喇叭，但係佢又想一對書架就可以落到好低。唔知呢一對喇叭可唔可以滿足到佢哋呢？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orsound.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咧就係加拿大 Totem Acoustics Element Fire V2 嘅2路書架喇叭。咁正式介紹之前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咧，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reeforsound.com 嘅 YouTube Channel， 記得撳埋頻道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咧你先會收到通知嘅。唔撳咧就冇通知。嗱，個重量咧其實好老實都唔算好重嘅。側邊係喇叭嘅面網。我呢個係一個鋼琴嘅木皮嚟嘅。哇，開啦！點啊？點睇啊？原來佢個低音單元都幾大，唔怪得之可以落到咁低啦。嗱，個形狀都好型啊，係呢個不規則形狀。咁啊，開箱完畢啦。But careful if you try, It was a very good year for small town girls. A soft summer night. It was a very good year. 加拿大 Totem Acoustic 咧就係1987年喺加拿大滿地可成立嘅，而今次實試嘅 Element Fire V2 嘅書架喇叭咧，亦都係加拿大設計同埋生產，同埋用翻佢哋嘅單元啦。喇叭係2路2單元低音反射式設計，低音咧就係用一隻7寸比較少有啊自家研發嘅 Torrent 低音單元。咁單元咧係用人手組裝，入邊嘅磁力結構咧包括17粒嘅2.5寸長嘅鋁磁鐵，採用專利嘅磁場排列技術啦。技術上最大嘅特點咧就係低頻路徑完全冇經過任何分音器嘅，信號係直接由擴音機傳輸去到單元嘅線圈啊。咁個效率就更加之高啦。高音方面咧就用一隻1寸直徑嘅鈦金屬半球體高音，再安裝厚3/8寸嘅鋁金屬面板上面嘅底盤同埋散熱片咧係由一塊過嘅鋁合金加工而成。咁而高音分音部分咧係用一階分音設計嘅。咁所以咧，你都可想而知個喇叭咧係唔算難推嘅。箱體設計方面咧 ，Element Fire V2 呢一個箱體係用幾何形狀設計啦，冇任何嘅平衡表面，目的咧就係消除箱入邊嘅駐波。咁而箱體入邊咧係搽咗一浸名為 Borosilicate 硼矽酸嘅阻尼物料。呢種物料有兩個特性：第一可以幫助散熱，第二維持箱體嘅穩定性，比普通傳統喇叭入邊嘅吸音棉咧係好嘅。咁喇叭後邊咧就會見到個低音反射孔啦，同埋雙線接駁嘅 WBT Pentium 嘅喇叭接線柱嘅。而呢個插頭再經過退火處理，提升傳導表現。好，睇睇規格啦。頻率響應咧係30 Hz 去到22 kHz 嘅，不過冇講負幾多 dB 啊。靈敏度係88 dB， 以一隻2路書架嚟講係算高噶啦。壓定阻抗係8安，可承受功率咧就係50瓦去到250瓦嘅。咁分頻點咧淨係得高音係設有一階分音嘅啫。廠方嘅擺位建議咧，建議離後長最少6寸啦，呢個好基本啦。尺寸咧就如圖所示，重量咧係14.74公斤嘅。好，
好，而家錄音咁啊，錄呢個 Totem 嘅呢一對喇叭啊。我一陣咧播一般嘅音樂之外咧，我會揀幾首係落到幾低頻嘅音樂啊。咁啊有啲喇叭係完全播唔到出嚟㗎，即係播咗係你聽唔到有聲。咁啊要係一啲真係可以潛到咁低嘅喇叭先至播到。咁我一陣會試一試佢。夾配嘅器材咧分別就會有 RoonCore 咧就係 Rotner 嘅 Wavelight Server， 解碼咧我就揀嚟 Acuphase 金桑子嘅 DP770。合併式擴音機 Boda 嘅866 Integrated， 咁跟住就駁喇叭啦。咁啊推力就都幾 fit 喎，冇乜問題啊。咁我哋即管就錄一錄佢啦。Feel bad because the sun went down. Down 好啦，咁以下嘅錄音咧就會係一啲即係測試低頻為主嘅音樂啦。咁入邊咧有啲咧就係係喇叭都播到個低頻好大路嗰啲。咁跟住咧有啲咧就係會好靜態，但係佢潛得好低嘅。咁啊樣樣都有啲。Come into these arms again. Is it truth or dare? I remember all the things we once shared. When my eyes were stabbed by the flash of a neon light. 30 hertz. 即係以呢個箱體嚟講咧，個低音下潛都真係幾深㗎啦。播 test pattern 嗰陣時，可能個30 hertz 太勁啦，咁所以個氣孔有啲氣流聲咯。以冇 transmission line 咁樣嘅 config 嚟講咧，佢係個低音真係相當之量夠同埋潛得夠低啊！反而我覺得佢個聲場幾靚喎，即係咁多方角咧嚇，但係其實個聲場個喇叭隱形得好好啊 ，image 個高度都做到出嚟。咁前後當然做到啦，所以成個聲場好 3D 嘅。呢個就比我想象中覺得佢幾好一樣嘢。中音咧就唔會縮咗落去喎，中音都有肉嘅喎，即係個三頻平衡做得幾好，但係高低伸得盡。調音方面咧，我覺得佢嘅調音係有嘅，音色圓潤，聲味咧豐富嘅。咁夾配啲理性派嘅信源啊、擴音機啊，覺得個音色太淡口咧，夾佢就啱啱好啦。另外要一讚咧就係嗰個喇叭，佢就唔係好難推。雖然咧佢係 by wire 設計啊，而且亦都有隻7寸嘅低音，而且我今次都係用個比較大功率嘅擴音機嚟推啊。但係咧都發覺佢係只係輕輕推到中度咧，已經係嘭嘭聲噶啦。所以夾配擴音機嗰度應該冇咁難嘅，幾十瓦應該都推得到佢，推得好佢啦。擺位喺上面我都覺得佢好容易，想結像 sharp 啲起晒邊嘅，咁啊套煙啦，唔套煙咧，其實佢個聲場都係好靚啊。唯一嘅要求咧就係佢真係要離後場多少少啊。咁至於對喇叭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呢？咁每一次試產品我都會講少少產品不足嘅地方啦，因為呢個世界冇完美嘅產品，希望各方明白啦。咁呢對喇叭呢個低音冇錯係可以落得好低啊，但係呢，佢唔係一對可以俾你爆到百幾 dB 都面不改容，大聲壓都冇問題嘅喇叭嚟嘅。佢嘅聲壓呢都係一個大書架喇叭做到嘅聲壓啦。咁我覺得一般正常嘅發燒呢夠聽有餘噶啦。另外呢對喇叭嘅箱體要容納一個7寸嘅中低音單元啦，同埋都要做到聲音規模有翻咁上下呢。其實個箱體個深度都有少少深，再加上距離後場都仲要有啲空間俾佢呼吸啦，所以咧擺位上面咧就要留意一下啦。但係整體上咧呢一對喇叭依然係一對我覺得好易玩同埋好易入屋嘅喇叭。只要你聆聽空間有我諗100零尺到啦，咁佢就可以以一個大書架嘅狀態，可以好輕鬆、好舒服、好鬆容咁樣填滿你成個房間，而聲音開揚，聲場夠靚啊，高低身形亦都盡，仲有啲音色添，又唔係咁難推，仲有佢嘅鋼琴漆咧都係幾靚嘅。其實 Totem Acoustic 呢個品牌咧已經係成立咗幾十年噶啦，可能有好多朋友
淨係聽過佢個名，未真係聽過佢嘅聲音。今次聽過之後呢，我覺得佢真係有啲自家嘅本事。想聽翻有咁上下規模感同埋靚音色嘅朋友呢，呢對喇叭唔好走漏眼啦。好啦，實事係嚟到呢度啦，有興趣嘅朋友呢，記得喺本片說明欄睇睇賣幾多錢同埋邊度可以試聽。我哋最近都試咗好多唔同類型嘅音響產品，呢個啱唔啱睇呢？啱睇可以睇埋佢。咁啊，今條片到呢度為止，下次再見，係咁，拜拜。